股真情留不住啊，不如買套精裝別墅自己住一住啊。Boss今日帶你睇下珠海5層嘅獨棟大別墅嚇，包埋精裝修嘅。呢度係入門嘅位置呢，係你屋企20平方嘅前庭院嚟嘅，可以種埋你中意一啲花花草草嚇。呢度呢係我哋換鞋嘅鞋櫃區域嘅，入到嚟呢度呢先係我哋1樓真正嘅空間嚟嘅。呢一層呢有150個平方，我哋所見到全部都係包埋精裝修噶啦。呢邊呢我哋擺埋一個鋼琴啦，再過嚟呢邊呢係我哋嘅會客區嚟嘅嚇。呢度包括埋梳化、大吊燈，全部都係有齊晒嘅。呢邊呢仲有個大露台嚇，下面呢就係我哋150平方嘅大花園嚟嘅啦。成個負一層呢就係做埋餐廳同埋廚房嘅，呢度呢係一個中西廚結合嘅。嗱，呢度我所見嘅都係有齊晒嘅，呢邊係西廚嘅灶台啦，入面呢就係中廚嘅廚房啦。嗱，空間係非常大嘅，而家我見到啲電器都係有埋嘅。然之後呢，呢度仲有一個洗手間嚇，乾濕分離做好俾你嘅。再行過嚟咧，就係我哋用餐區啦。呢度咧係一個非常大嘅餐廳，可以講有成40個平方。嗱，呢邊咧可以坐12個人到16個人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可以擺埋我哋平時飲用啲紅酒啦、白酒啦嚇。再行出嚟咧，就係我哋120平方嘅一個後花園啊，非常大嘅。到時咧可以種埋啲迎客松嚇、羅漢松。呢邊咧養埋金魚啊。空間非常大嘅，嚟到負二層啦，呢度咧係我哋停車位嘅，可以泊到你嘅勞斯萊斯啦、跑車啦，泊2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層咧係有工人姐姐嘅房間嘅，喺呢一度嚇，都幾大啦。呢邊咧仲有個洗手間嘅，入面咧仲有一個蒸桑拿嘅房間，好大嘅。呢個空間咧其實可以做一個健身房嚇，擺埋你啲健身器材喺度鍛鍊身體比較好嘅。入面呢度咧仲有一個小房間，可以擺下你中意啲靚酒嚇、名錶啊、雪卡，全部都可以收藏喺入面。呢度有個小吧台嚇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影室啦，可以喺度放電影嚇，招呼啲朋友喺嗰度玩咧就比較舒服啊！呢個空間都比較大嘅。成個2層咧總共係做咗3個套房嘅設計嘅，其實空間都好大嘅。你擺張大床1.5米或者1.8米都得嘅。呢邊咧有一個榻米嘅櫃啦，呢邊咧先係衣帽間嘅衣櫃，然之後入面咧仲有個獨立嘅洗手間嘅，係2樓咧3個房間入面全部都有自己嘅獨立洗手間嘅。呢間房就稍微大一啲嘅喎，可以睇到空間啦。呢間咧可以建議俾女女住嘅，女仔咧住得大啲、舒服啲、好啲啊嘛。嗱，再過嚟咧，呢間係2樓嘅大套房嚟㗎啦。呢間咧係俾長輩住係比較舒服嘅。嗱，入面如果你想要咧，都可以做埋一個浴缸喺入面嘅。呢邊咧可以做到頂嘅衣櫃啦，再望過嚟呢個房呢個床咧可以擺張2米大床嘅，然之後呢邊咧都可以同我哋主人房一樣望到下面嘅景觀比較漂亮嘅。而家咧嚟到3樓嘅，佢咧呢套係我哋真正嘅主人房嚟㗎。先望過嚟啦，呢度係有個衣櫃啦，細嘅嚇，呢個可以講係男主人嘅。呢邊咧洗手間，入面仲有浴缸嘅喎，空間好大啦。出面咧仲有大衣櫃嘅，嗱呢一邊。呢度係女主人嘅衣櫃，到頂嘅衣櫃嘅。呢邊咧可以擺個2米大床，然之後咧呢個位置靠牆位置可以做張梳妝台喺度嘅。望出去嘅景觀咧就可以見到我哋自己嘅花園啦，人哋嘅花園啦，都係比較靚嘅綠化嘅。咁呢個3樓咧，佢仲做咗一個小套房嘅噃。其實呢個房間咧你可以做一個書房都得嘅嚇。入面係洗手間，出面咧就係天台位置嚟㗎啦。咁如果係夏天咧，想喺度飲酒啊、食燒烤都 OK 嘅。呢個別墅咧總嘅面積嚇，建築面積459平，使用面積去到780平嘅，價錢咧就1200萬嚇，帶埋全屋裝修，可以講係拎包入住啦。有睇啱嘅 boss 咧，可以聯繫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拜拜。